粉絲點嘅菜啊！呢個粉絲係有毅力啦，由舊年開始叫我教做蒜香骨，唔做都唔得啦。今日買咗排骨翻嚟，抽個時間出嚟都要做好佢。如果其他粉絲有咩要求，出聲，你點菜，我做嘢。嗱，呢個蒜香骨我哋正式可以做啊！啲排骨買靚啲嘅肉排啊，一般咧我哋斬6公分長啊，咁自己斬嚟注意啲，盡量唔好浪費。咁嗱，我哋斬到係咁上下就 OK 啦。個厚薄度盡量執一執佢，嗱，呢嚿太厚嘅或者咩嘅，你喺呢度輕輕啊片一片佢，咁等佢能夠均衡啲咁多個熟度。咁有啲咧冇辦法喺度揦一刀嘅，到佢炸開會反開嘅，因為呢個咧有一定時間嘅。咁第一樣嘢咧，我哋落啲鹽嚇，咁啊落多少少唔怕。我哋再落啲生粉嚇，冇咩話斤兩噶啦，落多少少好都得嘅，落少少水。冇咁多啊！嗱，撈勻佢咁樣咧，落去洗咗啲血水出嚟啦。咁但係因為呢個有一個醃製過程啊，咁佢所以咧你一定要提早做。當年有一道地方做啲蒜香骨幾好食嘅，事實做得，而且咧真係夠時間醃得夠透。真正嘅蒜香骨係一定係炸嘅。咁但係你話有蒜香味嘅排骨做出嚟，咁你可以做煎焗都得嘅。我哋跟住沖水啊，洗乾淨佢，沖到嗰啲水白淨為止啦，多次咁攪拌佢，咁一路沖嗱，咁啊 OK 啦嚇。我哋先要醃製佢，咁我哋一般咧就用梳打水，咁撚流嘅嘛，呢個價錢係咁嘅咩？梳打水啦，雪碧啦，嗱呢度用咗60克嘅蒜頭嚇，咁等緊60克嘅水打成汁。咁講真啦，如果你啲排骨要再靚啲嘅，你可以加入松露粉、少梳打。你如果落埋水果咧，好似蘋果啦，包括嗰啲洋葱啦嗰啲嘢啦，咁你嚟醃咧亦都靚。咁喺屋企食咧，我哋就用呢個梳打水落半支到就夠啦。咁仲有呢隻雪碧，咁亦都係落一半，浸過佢個面就 OK 啦。咁呢個係第一步醃製嚟嘅，你醃佢一晚都冇問題㗎。咁如果最少咧，最好醃佢2個鐘度啦。醃2個鐘之後咧，我哋仲要第二輪醃製嘅。第二輪醃製咧係落味。咁而家我哋先醃佢2個鐘。嗱，趁而家時候我哋打個蒜頭汁啊。咁我哋將啲蒜頭放落去啊，60克嘅水打成係因為越碎越好嘅，所以我哋就攞糊狀，要隔咗啲蒜蓉渣佢，因為如果你黐到上去咧，佢好易一點點會黑晒色嘅。咁啊，所以一定要隔。有啲人會落布嚟隔添啊。就算好溶都好，你唔能夠用嗱，冇幾多嘅啫，整埋撥一撥開佢係乾乾嘅啫。咁啊，用隻手壓一壓。咁我哋揾個嘢裝翻起啲蒜蓉，可以有用㗎。你嚟醃其他嗰啲唔使浪費。嗱，我哋有啲南乳，落2磚呢啲咁細磚嘅南乳嚇。咁啊，放落去之後咧，你揸溶佢嗱，咁啊會變咗煙紅色咁啦。咁咧個色啊各方面都會出到嚟啦。所以家庭上好少做嘅，因為個時間太長同埋太麻煩。你覺得佢加翻啲咁多鹽就 OK 啦。個鹽唔好落得太多嚇，因為炸嘅嘢咧個味咧就係一般就得啦。因為南乳亦都鹹嘅。咁點解唔落糖？等你攞雪碧咧，你醃過佢咧，佢已經有甜分喺度啦。咁你就 OK 啦。2個鐘頭 OK 啦，啲排骨剝落去滑手啦，攞佢上嚟索乾水，咁將呢啲有血水嘅倒咗佢，咁輕輕鎖鎖就得啦。咁啊呢啲開好嘅南乳蒜汁咁啊放落去排整齊嘅，用手壓壓佢，呢度繼續醃佢1個鐘。嗱，啲骨醃到夠時間啦，呢度落咗生粉、糯米粉、尖米粉同埋有天婦羅，我哋撈勻佢啊，個比例1比1啊。好啊，撈勻咗呢度太多汁水嘅，倒咗啲佢啊。嗱，剩翻少少，好少一啲汁水，我哋將啲粉放落去，放咗一啲先，唔好放晒啊。撈到佢咁樣起漿，睇佢未掛得到，加啲，唔好一次性倒晒啊，倒晒結得滯都唔定嘅。嗱，能夠裹得住到啲骨就 OK 啦，無需加雞蛋。你估咕嚕肉咩？呢個係蒜香味。成日話我哋用得多油，我哋今日用個細烹嚟炸，就唔使咁多油啦。先燒滾啲油先。家庭做咧，用個柱形啲嘅嘢咧，就唔使咁多油。咁咧，相對嚟講咧，又好處理又乾淨企理，130、4度。佢呢個好搶火㗎，要浸熟佢嘅，因為所以一定嘅時間得嘅。呢成日我睇見人嗰啲。篤下佢起泡啦，我而家學下你點樣筷子落去，扎。我真係我未試過咁多年，我都係睇咗油溫嘅。嚟咯喎，油溫夠啦，而家落啦，一次性落唔晒，分2次啊，會想瀉出嚟咁啊，咁咪睇住佢咯，唔好俾佢瀉咯。睇住啊，有冇黐底啊？睇佢，驚佢好易㗎，因為佢好快燶㗎呢啲嘢。好啦，關細火。
關到佢最細，浸佢，炸到佢熟，啲蒜香味出晒嚟。咁大嚿骨，咁厚嘅肉，大概可能係幾分鐘內嘅事，咪都可以浸熟佢啦。判斷佢兩邊會收縮噶嘛，有少少突骨出嚟啦。再唔得用筷子篤下佢咯。再驚佢熟唔熟，用爬牙試下佢，包冇錯啦。呢個色咧係最好嘅，只要立住咗啲粉之後，你就慢慢點炸都好，佢都係咁上下色嘅啫，佢都係大紅咁嘅啫。浸熟佢到時再搶翻油溫，佢就會焦脆味啦。一般係浸4分零鐘啦。嗱，好似啲骨咁兩邊突到出嚟，佢慢慢佢會熟。咁你穩陣啲，咪浸耐啲咯。只不過啲汁水冇咁靚啫嘛。而家呢個可以啦，我哋炸第二手都係咁做，等兩手一齊炸埋，我哋再用猛油起翻佢就 OK 啦。Later。好啦，而家燒翻高啲油溫，咁屋企有竹筷子最好用竹筷子啊，重新翻一次油，咁咧就更加脆啦。將第一次嗰啲落咗先，而家個油溫夠嘅，嗱而家佢就唔會砰聲飆出嚟啦，一次性落晒都冇問題啦。呢啲危險動作你哋又唔好炸咁多啦嚇。咁我哋呢度咧準備一張吸油紙，炸到夠色嘅，咁我哋起啦。好啦，關火。嗱，咁樣炸出嚟就香香脆脆啦。嗱，我哋拿起擎一擎，倒落呢度，隔一隔啲油。呢個蒜香骨講真啦，我哋今日醃咗2個鐘，最好你醃一晚更加企理，蒜香味更加濃郁。最主要就係啲漿炸嘅時候能夠立得住嚿骨，等佢有脆口嘅感覺。咁啲肉能夠脫到骨就得啦。你哋有咩菜想學做嘅，即管同我講，只要我識做嘅，我一定做。千祈唔好揾啲嘢嚟玩阿叔嗰啲啊，好似我哋攝影師嗰啲咁頭都痛埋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又到清明時節，嗱，上年我哋做咗個清明必食嘅蕎菜炒河蝦，嗱，相信你哋學咗1年一定有進步。今日我哋升級下蕎菜河蝦炒燒肉啊！原料河蝦仔有咁細隻，買咁細隻，最好細隻到咁細隻嘅仲冇問題嘅，一樣靚仔，剪都唔使剪。燒肉、蕎菜、青紅椒，今年咧換咗種炒法，我今年用薑蓉炒，嗱呢度備咗薑蓉。蒜蓉，而家先改啲燒肉啊！到皮嗰度一定要扼一刀，先切落肉呢度，咁啲皮就唔會點得啦，均勻少少就得啦，件件都咁厚。上年冇落薑蓉㗎，梗係記得啦，我呢個係啱啱學翻嚟炒法嚟嘅。好啦，我哋燒肉亦都唔使太多 ，OK 啦，夠啦。嗱，啲蕎菜我哋切好啦，啲河蝦我哋剪咗佢啊，呢度個槍啦，我成日就講啲鬚啦，剪到佢個槍隻眼對上呢度，剪啲鬚槓，咁冇咁入口，用多少少油啊，炒到個殼都脆嘅，咁你就十分之好食。啲薑蓉落啲鹽，落少少雞粉，落啲咁多糖，筷子撈勻佢。呢種炒法咧，我上次都未學識嘅，覺得幾過癮，不妨試下同大家分享下嘅。所以幾叻嘅廚師都好，都係不斷咁學習當中。咁而家我哋落油，燒啲滾油，實際就係好似蘸薑蓉咁蘸，燒到佢夠滾啦啲油。我哋將佢蘸落喺薑蓉度，蘸完之後關咗個火佢，將啲燒肉放落去，辣一辣佢，兩邊咁辣一辣香佢，一圈油，嗱辣一辣佢啊！呢啲用中火都得，猛油就得啦。咁我要辣一辣咧，啲皮又脆翻啲，反轉佢，嗱辣到金黃色，咁就 OK 啦。辣到佢夠香啲燒肉，因為呢啲燒肉係最後落嘅，所以一定要辣透。嗱咁鏟一鏟佢，反轉佢。嗱好啦，辣好啲燒肉，滗起佢，將啲河蝦唔使落油炸啦。如果炸透佢咧，就會脆好多嘅。咁我哋落多少少油，直接咁爆，直接咁爆炒。開到最猛嘅火都唔怕啦，爆河蝦嗰時，爆到點樣為止得啊？如果啲殼脆嘅就更加好啦，爆到佢有香味出到嚟。點解話佢升級版呢？就係原料嘅升級，做法嘅升級。嗱，爆到佢色澤咁樣金黃就 OK 啦。將佢隔一隔啲油，撥開佢。好，洗一洗隻鑊。Later。鑊洗乾淨唔好咩？又有意見啊？將隻鑊燒熱啊，熄咗個火佢，落一圈油。呢啲家庭式嘅炒法，第一步蕎頭。攤開佢，煎佢，辣一辣佢，反轉，嗱辣到佢有少少好似起色咁嘅，唔好咁耐。青紅椒，二倒蕎菜，兜佢，落少少鹽花，唔好太多，因為啲薑蓉有味嘅。好啦，兜到而家，我哋拍埋啲蒜蓉，起鑊兜起佢，炒香佢，差唔多啦。呢度呢啲蕎菜尾，河蝦。你可以落豉油糖都得㗎，呢度花雕炒起，呢個薑蓉分步咁樣灑落去，好啦，收起佢，一定要夠火，油飛咗下咩？爆香佢，炒起佢，嗱一圈蠔油，兜佢，加少少啲咁多嘅
輕輕嘅雞粉一兜，將燒肉放落去，用個包尾一圈油，等佢斜斜聲起。好啦，起菜，一個翹菜成功炒完，生蠔。嗱，呢個菜點解啲蝦嗰啲我冇落咗豉油嗰啲兜佢咧？因為啲薑蓉咁足夠味。但翹菜佢唔受味嘅，一定要煎佢爆香佢。咁一定要快，分步落啲橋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塌晒嘅。燒肉咧，佢本身有鹹味，兜晒落晒味，你再落燒肉，咁嗰啲燒肉就唔會太鹹啦。亦都當歸，不妨試一試佢，豐富啲，掉兩粒花生落去添。咁啊，炒咩菜都好啊，炒完最好即食啊，凍咗一定唔好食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呢隻就係阿蔡瀾大師所講最好食嘅魚啊，黃腳臘條魚，呢度黃色嘅，呢度亦都黃色嘅，呢度都係黃色嘅，真真正正嘅黃腳臘。魚就湯好咗噶啦。咁今日我哋做一個瓦撐鹽焗，好簡單，有啲沙薑、薑片，一包鹽焗粉，一啲蔥花，仲有一包粗鹽就 OK 啦。點解話最好食嘅魚呢？因為呢，佢畢竟呢都係一種真係好實肉嘅魚，一開二，哇！你睇啲肉靚到。點解話最好食嘅魚？佢咧實肉得嚟又香，香得嚟嘅油脂又豐富，所以佢咪最好食嘅魚咯。好啦，處理咗呢啲魚，我哋落啲鹽焗粉啊，大量少少啊。嗱，落完呢邊我哋反轉佢，呢邊亦都落。好啦，醃佢大概3分鐘到。好，而家炒一炒啲鹽先啊，鹽焗啊，你上次用過嘅鹽都唔怕嘅，鹽焗啊嘛，你炒翻熱佢就得啦。咁我哋而家開住個爐。攤開啲鹽先嚇，而家要炒興啲鹽啦，一定要炒到啲鹽點啦，摸落去辣到手。嗱，而家燒住個煲，準備裝鹽。呢個菜都幾過癮㗎，炒到啲鹽起煙啊！嚟辣手啦，差唔多啦。嗱，我哋而家關火，將啲鹽筆落去，將啲鹽倒咗落去啊，攤開佢。咁關鍵嚟啦，咁我哋要放張錫紙。咁好多人認為放咗張錫紙咁就得啦咩？未得，要做得好。嗱，同呢個錫紙打窿，好多人都唔會做呢步嘅。咁樣打窿咧，焗出嚟咧，呢啲魚就乾身啦，就好食啦。就係要以呢個溫度嚟焗佢嘅，瀨啲油落呢個錫紙度。咁我哋頭先撈咗呢啲嘅，而家我哋落埋沙薑、龍薑，再加胡椒粉，咁啊撈一撈勻佢，落啲咁多油添。好啦，落咗油，我哋將啲魚擺落去，擺落去，咁樣擺落去。真真正正用鹽咁樣焗嗰啲一個魚咧，特別香嘅。咁啊，將啲薑片啱啱4片，好放落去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將個蓋冚好佢。嗱，開大火，由得佢燒。一般情況下7分到8分鐘，唔得嘅10分鐘，睇條魚嘅大細。Later。嗱，而家過咗3分鐘啊，咁我哋而家放少少花雕酒落去，雖然鹽焗啫。通過佢嗰啲蒸氣啊，使佢能夠更加快熟啊！咁我哋一倒唔開蓋，有得繼續焗。而家啲煙霧嘭嘭聲上嚟啦，開大火，由得佢燒，唔係咁流。實踐證明啊，喺屋企做要12-13分鐘得啊！哎呀，呢菜嗱咁樣焗出嚟好乾身嘅，試下熟唔熟？嗱，鬆筷子輕鬆懟入去，可以啦嚇。你睇嗰啲香味，好似悶悶地咁。實際而家已經 OK 啦，上一枱就啱好啦。揼啲葱花落去，咁呢個鹽焗黃腳臘做完啦。喺屋企好簡單，你有啲生魚到咁上下，你灒少少花雕酒落去又得啊，咩都得，一路升起佢就 OK 啦。咁做咧個魚咧就比較香，而且原汁原味，食起嚟咧一定係特別好食嘅。乾身咗之後咧，佢濃郁咗，肉質潔白，係嘛？嗱，乾身咗，佢就特別肯定好香嘅，嗰種鮮甜味好充足，加上鹽焗嘅香味，十分之靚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今日佢哋話有個外省嘅靚女小姐姐嚟食飯，要做啲精緻嘅粵菜。下放如一顆星閃過。你好，點稱呼你啊？叫我阿婉啊。哦，阿婉。他是怎麼稱呼呢？我叫阿姨，你是哪裡人啊？我是四川人。有一個麻婆豆腐啦，夫妻肺片啦，辣子雞啦，嗰啲美食真係好靚。你食過粵菜未啊？還沒有吃過，但是在我印象中，粵菜就是很清淡、鮮嫩、鮮嫩、滑，最主要粵菜就係突出一個新鮮。今日你有口福啦。因為這邊我很期待廣東這邊的海鮮，因為我在四川的話很少吃到。今日你係嚟啱地方啦，我哋可以做一個原汁原味嘅長腳蟹俾你試下。第一道菜，我哋做一個凍嘅長腳蟹，嗱，俾大家睇睇啊，仲識喐嘅呢隻。哇，今天這麼大！呢個蟹咧食起嚟比較鮮甜，啲肉質比較嫩。我摸一下。
哎呦，挺乖的，挺乖啊，挺乖的。他跟你有緣。今天就吃你了。嗱，我哋而家用水清洗下佢啊。它竟然不會真跑跑，但係跑得太慢啦，在水裡你就難揸它啦。啊！你平時識唔識煮飯㗎？我平常沒做過飯，劏個蟹都唔敢點煮飯，我問你。這活的我都不敢動。而家我哋放埋啲薑片落去啊，我哋撒啲咁多花雕酒。這是料酒嗎？料酒加少少鹽，唔好太多啊。水滾啦，我哋蒸蟹。為什麼這個水要先煮開呀？水滾以後咧，蒸咧嗰啲蟹咧就唔會霉啊啲肉。先把螃蟹放下去，所以一定要水滾再放。嗱，而家吸好蓋啦，我哋蒸佢20分鐘啊，睇時間。那它這個中間要不要打開？就放點什麼東西呢？千祈唔好打開，亦都唔使放其他嘢啦，就咁係一口氣蒸熟佢。Later。哎呀，嗱呢隻長腳蟹蒸熟咗啦，睇到啦，咁我哋而家將啲薑夾起佢先嚇，跟住要敷冰。敷冰啦，給它啊，仲有一個器皿裝住佢啊！哇，啲汁流到靚啊！哎呦，呢個都未夠大啊，隻蟹夠晒大。好大，裝唔下。能夠馬上急冷咗佢，啲肉咧就好爽嘅。由於個煲唔夠大啊，啱啱能夠敷到佢中間，你啲腳都敷唔到啊。冷凍多少分鐘啊？冷凍要全部凍了啊，不能說多少分鐘。它螃蟹大小不一，到時候你整個凍了以後，才能白切啊剪開。而家封保鮮紙。我哋而家嘅靚女幫手先搞一掂，封咗保鮮紙。而家我哋放佢入雪櫃入邊啊，急冷佢35分鐘就 OK 啦。Later。雪到已經夠晒凍，咁我哋首先將啲殼先攞佢落嚟啊。嗱，呢把骨刀就絕對夠力嘅嚇，呢隻長腳蟹成起碼6-7斤重噶啦，得啦。嗱，呢啲可以咁樣壓住佢，一刀落去就 OK 啦。呢隻蟹咧，嗰啲蟹膏啊、蟹腸啊嗰啲有啲喺呢度嘅，咁我哋呢啲咧要拎起佢。嗱，呢邊咧可以咁樣一開二，咁我哋咧將呢兩塊咧擠好佢。啊，一開就一邊攞出嚟啦。哇！啲膏咧幾肥美。呢個蟹蓋咧就係俾最有功勞嗰個，可以攞匙羹慢慢滗住嚟食。呢啲蟹腳中間一開，跟住咧我哋每一個格位都斬開佢。呢啲亦都係咁斬開，一格格斬開。嗱，呢個槓呢啲咧，你可以做型好咩好，就擺翻喺度。除咗呢啲咧，冇味嘅，你而家咁食。咁我哋用鉸剪，為咗客人食得方便啊，一隻冇辦法啦，幫人哋剪開佢。嗱，剪開咗之後咧，呢度咧蟹肉咧你就睇得到嘅。嗱，啲蟹肉就係咁啦。嗱，我哋咧蟹棒，咁比較功夫就比較費時啊。第一道菜，重頭戲。因為我們那邊做得太新了，就做得不太好吃。其實可能主要是那個海鮮不太新鮮。哦，是這樣。我直接上手了啊，直接上手。好，來吃一下，嘗一口。感覺怎麼樣？好香啊，好香吧？這個也好香。嘗一下我們粵東的口味，味道完全不一樣。這個味道就要重一點。這個是油香跟那個蒜。這個菜比較艱辛，操作上非常複雜。其實食嘢最主要係食味道。廣東人，我講嘅係廣州人最中意食嘅就係蒜香味辣。第二啖呢就係潮汕味道。但我覺得飲食呢樣嘢呢，喺我哋中國嘅傳統入邊呢，其實真係冇分地方嘅。我覺得點煮都係好食嘅。傳嚟就係大佬藝啦，我哋嘅廚師嘅手藝。如果唔係佢嘅話，我哋食起身係非常之艱難嘅，因為長角蟹畢竟唔係一個好簡單嘅嘢嚟嘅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我哋第二道菜係鮑魚拌遼參。嗱，呢啲有大有細嘅，係一條條發好噶啦。廣東人做鮑汁類咧係相對嚟講都好嘅。今日我咧就會比較新啲嘅做法，係用蒸嘅鮑魚拌呢個鮑汁遼參。這個是什麼？呢個係遼參，山中有老人參，海底有遼參。很補嗎？補品嚟啦，而且它十分之名貴，生長時間起碼有幾年時間先會出到一條細嘅遼參，已經攤開啦，發好啦呢樣，但是啦，這些橙咧唔去嘅就留翻嚟可以食嘅，但係咧怕你哋女士咧覺得佢唔舒服，食起嚟咧我哋就所以去咗佢。咁遼參最主要咧就係呢度有個嘴，呢個嘴位呢度一定要整開佢，整開佢嗰啲沙咧好多時會喺呢度嘅，咁就一定要清洗乾淨佢。咁我哋而家先咬入味先，會有啲雞湯。
咁我哋加入蠔油。哇，這麼多！因為我哋係純粹用凍嘅湯嚟俾佢入味，加入2羹糖，咁加入少量嘅胡椒粉，主要就去腥味嘅，先攪勻佢。頭先你話落鹽，為什麼不下呢？鹽呢能夠出水了，海參就馬上收縮得很小很小的了。本來它這麼大的曬乾以後可能這麼小，又發起來這麼大，是這回事。它就又變小，縮水了。吃的時候才入味它。現在我們先把它入一下味道，現在把海參放進去。哎呀，謝謝幫手，把水疏乾一下啊，把它的水放出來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放佢落去，就咁。那醃多久呀2個鐘頭以上。嗱，啲鮑魚翻嚟生嘅，咁我哋首先落啲鹽，等它摩擦一下。沒有看過吃鮑魚。把鮑魚拿出來，擦它。啊，為什麼要這樣擦呀？擦它的髒東西嘛，你看馬上白了吧？哦，我可以擦一個嗎？像搓衣服。對，像搓衣服一樣。啊，你看我這個。你那裡太誇了，這裡要拿走一點，就是這樣擦它，沒有摩擦了，你應該怎麼乾淨？好，跟着我們撒一點水，這些沒乾淨嘛，擦它。那它這會是還是活的嗎？活的。哇哦。黑嘅嗱，一擦出嚟咪咁樣色咯，係嘛，咁咪白咗咯。終於知道海鮮為什麼那麼貴了，它處理這麼麻煩。對，咁四川有咩水類嘅魚蝦啊什麼的東西啊？魚比較多，我們那邊有一個特色的魚叫耗耳魚。耗耳魚啊，是什麼樣的？就是那種小的，但是它的肉很嫩，那種就是蘸泡耗耳魚火鍋。我們反而沒吃過這個魚啊，可能各地有各地的特產嘛。基本上吃海鮮的很少，過年都很少，最多就吃蝦。他們就會覺得有一股大海的味道，他就喜歡吃那種就是重口，就是它因為海鮮它多少就有一股鮮味。對，你們可能吃的是鮮，然後他們有一些吃不來就覺得腥。咁我哋而家攞少少70度嘅水，輕輕放落去攞落佢，表面嗰啲潺啊去咗佢。嗱，而家咁樣我哋就起殼，相當簡單啦。你睇呢啲。這是什麼？呢個係內臟，佢嗰啲啊，它的腸道啊，攞出嚟係啊。去咗呢度咧就要用刀輕輕一揩，嗱冇咁大力啊，揩少少。嗱呢度咧有啲咩嘅嘴嚟嘅，芥花唔使太深嘅，刀根落呢度頂住，刀根落呢度頂住，咁樣攞刀。呢邊亦都係啦，一樣，兩邊嘅刀根係來回拖拉。為什麼叫改刀？改刀就要精工的，要動作均勻的，切斷咗嘅叫做切。這什麼湯？雞湯。好啊，啲雞湯落咗鹽，而家我哋落啲糖，放啲蠔油。要把它熬成濃稠嗎？不用。不用是吧？好，我哋而家推勻佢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啲生粉芡啊。所以這個湯是熬了很久嗎？這個湯經過8個小時的熬製。高湯。高湯，對了。很香啊。現在味道很重的，現在很重味的。好辣，好燙吧！現在的味有一點重的，因為我雞香這個味道下去的。但是好鮮甜。現在我們開始撒生粉啦，一條線。一定要吊起來。對，而且下邊的湯要凍。我一直以為成這種形狀是熬出來的。而家燒熱隻鑊先啊，將啲薑蔥放落去，將嗰啲原先嘢浸鮑魚嗰啲汁啊，我哋撈勻佢倒落去。等佢燒滾嚇，現在滾啦，我們把料參翻晒出。我而家同啲海參入一入味，料參就係要爽口，能夠煮得太耐，佢會全部縮晒嘅。好啦，而家煮熱咗，我哋裝起佢嚇，連啲薑蔥汁。好啊，隻鑊燒熱啦，而家將鮑魚放落去啊，有5位啊，呢啲多都冇啊。這個不太敢站近。煎到佢要啱啱熟，如果唔係佢就唔爽啦。我可以搖一下嘛？我哋而家將啲海參放落去，已經調好嘅汁。這個一領就不一樣了，哇，這個絕了！呢個料參同鮑魚。你在你們那邊有吃過嗎？沒吃過，哇，好爽啊！感覺怎麼樣？嘗一下，這一個，呢隻心靚喎，好 Q 彈的感覺。對，哇，剛剛好。你感覺怎麼樣？彈牙，更彈牙是吧？那上面這個是什麼呢？是薑絲。哦，是這樣啊。對，怪不得那麼鮮味。有這個鮑魚，有海參，必須就是有花菇在裡面的。四川人吃海鮮比較少，是吧？對，要不給你一點辣椒？不用，我們要嘗一下本地的這種味道。喂一個，我們乾一杯。好，乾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